大單位，係啦，就可以容納到班人喺嗰度食嘢。咁佢咧就有少乜食乜嘢都得㗎，因為你老闆對問下如果係啲荃灣地鐵站，佢哋做嘅，即係嗰啲係打雜嚟㗎嘛，咩工程啦，即係喺荃灣地鐵站裏做嗰啲零件嘅，咁佢咧係做緊咗嘅，咁都好，咁啊好過喺出邊。喂，咁你坐地鐵唔使錢㗎，就送職㗎。我哋1、2蚊啫嘛，我啱啱唔係即係咁講，我係啊，不過呢啲冇所謂，我成日買啦，睇唔錯就得，我乜都冇。喂，佢而家咁樣